好啦，中一學嘅第7課啦，百分數。咁百分數咧，呢度就略略介紹翻你以前小學學嗰個公式啦。咁 percentage 又點計咧？就係話你要計乜嘢 percent 嗰樣嘢擠分子啦，下邊就擠總值或者 original value 原本係幾多，乘翻100%。咁記住啦，就係睇清楚條題目咧，佢要問咩 percent 啦，就擠分子啦。咁舉個例子啦，好似呢條咁樣咯。咁而家問題問啦，佢咧就話 Amy 有48個男性朋友啦 ，male friends 啦，72個female friends 啦。咁佢個 Facebook account 入邊咧，佢留意佢問 percentage，咁就即刻諗分子分母啦，係嘛？分子同分母乘100%，咁分子擠乜咧就要睇翻佢問嗰個 percentage 係講緊 male，咁所以 male 嘅人數擠分子，咁就係呢個啦。48擠分子啦，咁分母咧就一定係全部 all friends 啦，呢度啦，係嘛 ？Amy's friends，咁就兩個加埋啦，呢兩個加埋擠分母啦。用計數機撳一撳得啦。咁記住啦，可能有啲方溫學生就未有計數機做住，即係俾你計啦咁你就手計啦。咁記得要寫 percent 啦，因為喺中學嚟講，我哋就好強調嗰個呢個唔係單位，唔可以無端端後邊加翻嘅。咁所以一定要寫成100%啦。咁跟住撳計數機或者計數都好，淨係計呢3樣嘢。48除120乘100，約減出翻40%。好，跟住後邊。咁後邊呢一度咧就一樣啦，睇清楚條題目啦，又係嘅。逢親問 percentage 咧，你都係睇翻佢想問啲乜嘢 percentage。咁如果佢話佢要 percentage 啦，嗱睇翻啦，佢而家係 smartphone 啦，咁就128GB 啦。咁佢用咗96GB，咁留意翻佢 percentage 係講緊喺佢個 smartphone 嘅 memory 嚟講啦，咁 total 就128啦，即係翻個 total 喺下邊分母啦。咁分之一就仲有得用嘅，即係 available 嘅，即係未用嘅。咁呢個係用咗，啱啱相反。咁所以你就要128減翻96，係未用嘅，因為問題問緊未用嘅 percentage，乘翻100%。OK，咁記得要寫 percent 啦，因為唔寫就扣分嘅。唔係一個 unit 啊，頭先講咗啦，咁就又喺呢度計算啦，或者用計數機撳啦，就出答案啦。好，跟手後面嗱呢度咧就係講緊調翻轉，我想計翻個數值出嚟。咁好多時學生就係唔使諗噶啦，係咪都呢兩個相乘啦？咁但係就小心啲咯，因為咧兩種情況，一種咧就係話佢本身係有個whole value 喺度嘅，即係全部總值original value。咁你乘翻呢度嘅部分嘅 percentage， 個部分 percentage 會話俾你聽佢係屬於咩 percent， 佢出咩 percent， 即係撳乘計數機乘咗出嚟係咩 percent， 佢就會出咩數值。記住留意翻呢一點，因為咧你喺呢條式嚟講咧，其實有兩樣 value 嘅，呢個又係叫 value， 呢個叫 value。好多學生就唔好理嘅。即係唔理，跟住做錯數㗎啦，係咪？咁所以咧，你記住題目問咧係俾咗 whole value，你計翻 parts 啊，定話調翻轉俾個 parts 你計翻 whole value，呢度係小心啲。好啦，睇翻啦，呢條咁好明顯啦，銀包嘅零用錢有1800蚊啦，上個月用咗 off 佢個係咪 off 咧？喺我哋數學嚟講就係乘翻佢個銀包入邊有幾多錢啊？我哋嘅零用錢有幾多啦？咁所以咧直接乘55%。乘翻1800咧係用咗，即係你咩 percent 嘛就出乜嘢嘛，你分佢出嚟就係分咗用咗出嚟嘅，咁就睇下題目係咪問用咗係啦，咁所以直接乘55%就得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可能你喺計數機咧就見到個 percentage 出嚟就係嘅，好多學生就會繼續撳埋個 percentage， 你小心啲咯。有陣時咧佢要你轉 percentage， 你又撳埋個 percent 落去咧，咁就做錯數咯。但有陣時佢係叫你計數值咧，你撳埋個 percent 都 OK。但我都係唔好建議，即係建議學生唔好用個計數機個 percentage，因為好亂啊。你仲未識清楚分析點樣用個 percent， 搞到咧會計錯數咯。咁所以都係用翻正常1800乘翻55除100就 OK 啦。咁下邊咧 B part 咧，佢就問啦，睇睇先，佢就話啦，原來咧上個月其實儲咗幾多錢，係嘛？喺上個月儲咗幾多錢？嗱上個月就零用錢1800，但係咧頭先講過啦，呢個55%咧係用咗嘅。咁你見翻呢個字係 spend 嘅，但係正咧就係同佢問題問嗰樣嘢係相反，呢個 save。咁所以55% 係用咗嘅，咁你就即刻我要 save 啊嘛，咁你就用翻1減55%，OK， 乘翻1800，因
因為你問啲乜就要諗翻佢個 percentage 係點計，或者直接俾你又好，或者你要一減55%去揾翻 save 嘅 percentage 先可以計到答案嘅。或者你依度 A part 已經存在咗，你用咗幾多，咁就1800減翻用咗嘅數值就計到 save 嘅數值啦。小心呢度，跟住後邊呢度咧就係、小心啲啦，又係啦。其實做慣咗就知道 total 有幾多係嘛？呢度你自己睇題目啦，就係話total 有130首歌啦，然後首歌入邊咧當中咧有60% 係韓國歌嘅，係嘛？咁你就記住啦 ，of 嘛就係乘咯，歌嘛咪就呢度擠落去啦，130冇咁多，130乘60%就係韓國歌啦。跟住喺韓國歌入邊 hip hop 嘅，咁即係話你乘完出嚟嘅數值再乘50% 係嘛？你留意呢度極度小心就係50%係韓國歌入邊有50%，就係 hip hop 嘅。咁所以你做嘅動作就乘完出嚟就係韓國再乘50，其實可以一次過寫啦，係咪？130乘60%呢度就係韓國啦，係嘛？韓國嘅歌啦，再乘翻50%咧，就係喺韓國入邊再分 hip hop 出嚟啦。咁呢度就又係嗰句小心啲啦，即係幾時係直接乘啊，幾時要一減啊，睇翻啲嗰啲文字就容易啲分析啦。好啦，到呢一條，咁呢一條咧就睇翻題目俾咗咧係有1000個學生，咁1000個學生入邊當中咧睇到係480係男仔嘅人數啦，咁剩翻架女仔啦，咁再睇翻咧80% of 啦，一見到呢個字1% 後邊諗住個 of 咧，我就即刻諗成啲乜嘢就睇啦，成個 boy，咁所以咧你就要即刻諗起一條式就係話，呢度80% 乘翻 boy 嘅人數，咁 boy 嘅人數咧就係480人啦，係咧right hand 係嘛？咁呢個 right hand 嘅人數已經出現咗，不過男仔咧淨係男仔，咁女仔咧通常玩完男仔梗係玩女仔，咁所以我就即刻諗男仔計完啦，跟住到女仔咁樣先至叫間學校全部係 right hand 有幾人啊嘛？咁 right hand 嘅女仔咧，咁就要睇翻頭先講1000入邊有480 boys。咁即係1000人減翻480就係 girls。OK，number of girls 乘翻，見到呢度係講 of the girls， 唔係 of the students。咁所以就唔係乘1000，唔係85乘1000，係85% 乘翻個女仔人數。咁呢度頭先我係計到係女仔人數啦，乘翻85%。咁即係全部係 right hand 嘅人數咧 ，right hand 嘅人數就喺呢度加埋係啦，女仔加男仔。咁就計完呢一條啦。咁呢個人數啦，咁又係啦，睇翻 B part 佢 percentage 啊，留意啊 percentage of the students， 咁即係總人數咧就係分母，分子咧就係呢度總共有幾多個 right hand 喺間學校嘅就係分子，咁梗係要乘100% 啦。咁所以條式咧就喺呢度見到啦，係嘛？呢個係男仔 right hand， 女仔再乘翻有幾多 percent， 佔呢幾多 percent 係 right hand嘅人數啦，咁男加女啦，就 total 人數係right hand， 跟住問題係問 percentage 係邊條 percentage 係 right hand， 所以 right hand 擠翻個人數擠翻分子啦，分母咧就係全部學生，所以其實你睇英文入邊呢一度已經好清楚知道呢個係擠分母，呢個就係擠分子，咁咪記得寫成100% 計數啦。跟住到呢度啦，就頭先我講啦，比較亂嘅就係話你有 total 人數或者 original value 或者whole value 俾你啦，你就直接乘翻相關嘅 percentage 再出翻部分啦，係嘛？佢問乜嘢俾咩 percentage 你就會出咩 value。咁好啦，但係唔一定下下咁噶嘛，佢可以調翻轉問翻個 whole value 或者係 total value、original value 啊嘛，咁就俾呢個部分嘅數值嚟，咁你就要留意翻啦。咁通常呢啲我就會要求學生咧就會係 let 嗰個original value 或者係 total value 咧係 x 咯，我個未知數啦。好啦，咁你睇翻呢度啦，係嘛？18個鐘頭係完成咗60% 我嗰份工，記得嗰份工即係呢度一份工嘅60%就用咗18個鐘頭去完成啦。咁而家仲要喺度話 how much time does 呢個咧？Ivan 咧佢就有需要用幾耐時間去完成，係嘛？佢話 finish the whole job 係幾耐時間係成份工作完成嘅咧？咁即係呢個就係成個時間
成份工作成個需要嘅時間。咧就係 Y， 即係 original value 啦，乘翻60%，佢淨係完成咗60%，60% 就係18個鐘，係嘛？咁啊啱啱好叫做一 pair 嘅，咁我就直接係 total value 或者 original value 啦，乘翻佢 given 嘅60%，嗰60% 就係18小時啦，即係呢兩個係一 pair 噶嘛，分60% 出嚟就係68小時啦。咁剩翻嗰啲咧就未完成嘅。OK， 咁你就用翻呢個未知數，叻翻佢係 Y。然後咧，將個60% 除過去，跟住計數機撳就得，或者係手計啦。如果未有計數機嘅同學，好，跟住到呢度啦，又係啦，睇到啦，佢而家 original value 即刻咧佢變 x 㗎啦，唔使諗㗎啦。咁 x 之後乘翻，留意係咪直接乘25%咧？就要睇25% of 嗰堆嗰樽牛奶係嘛？嗰樽牛奶留意佢俾25% 係剩翻嘅。但係咧，依個數值佢俾你咧係飲咗嘅，咁即刻要相反啦。你都知唔係飲咗就剩翻㗎啦。咁相反咧，25% 係剩翻嘅，咁一減20% 就係飲咗嘅。咁呢度做少少手腳就會出咗300。OK， 呢度嘅位置要小心啦，幾時要 set x 啦，小心啲啦，睇清楚題目啦。咁寫好條式之後咧，留意啦，唔係將呢個1減25% 調過去變咗1加25%，係呢個數值先做咗括弧入邊嘅答案先啦，乘就調過去除。咁呢個括弧入邊嘅答案就係75%。咁所以咧，乘75% 就變咗除75%，就唔係將佢1減25%就變咗1加25%。好多學生就係咁啊，唔該你留意翻呢一點啦。係呢個乘變除，呢個數字你可以計到變咗75%，所以係應該係除75%。好啦，咁有陣時嗰啲 percentage 就唔會咁易嘅，就會問下多幾多啊，少幾多啊，係咪？睇清楚條題目問乜嘢 percentage 啦。如果佢問個 percentage 係講緊翻個 percentage 係 Henry 嘅重量係重過 Amy 幾多嘅，咁你咪就係揾佢哋個 difference 啦，係咪 Henry 嘅重量就係重過 Amy 幾多 kg 10 kg，咁啊50減40就10 kg 啦。咁然後咧睇翻分母咧，通常就係嗰句 percentage 最尾嗰個，呢個就即係分母。咁你記得習慣性去咁樣去審題咧，你就容易啲係重幾多？哎呀冇位寫到即係分字。OK，係咪翻啲 percentage 咗啊？重幾多即係分字啦，個重量。Amy 同邊個比較？同 Amy 比較，所以即係 Amy 即係分母啦，乘100%。跟住後邊呢度咧，睇翻喺呢度有中二同中三嘅學生啦，咁就表演啦，即係個 drama show 啦。去留意呢度好多學生都係唔識寫呢啲嘅。留意啦，佢話咧 number of students 中三嘅人數係即係等於啦，咁即係中三嘅人數 form 3嘅人數係等於中二嘅人數 form 2啦嘅人數少20%。咁啊1減20%直接咁講，跟住熱寫喺度等於中三嘅人數，中三嘅學生。就係中二少20%，咁啊中二少嘛，少就1減20%，多就1加20%，就咁已經 set 咗條式啦。跟住留意翻啦，佢可以嘅 given 中二嘅人數擺喺呢度，咁你就直接用計數機啦計翻個中三人數，亦都可以俾個中三人數嚟，然後設個中二人數係未知數。咁所以你睇清楚條題目俾邊個嚟 ？If there are 24 secondary 3 students， 所以啦，你呢個就係寫。given 咗24個中三學生，然後呢個就設佢未知數，咁你就知道點樣寫條式咯。即係睇清楚條題目咧，你就好好多啦，寫條式出嚟。OK， 好，跟住 set 咗條式啦，又係嗰句啦，係將呢度計咗出嚟先，等於80%，然後乘80% 調過去係除80%，或者用計數機撳，或者未有計數機嘅就係手計啦，就變咗30啦。好啦，呢度又係咯，睇清楚啦，又係啦，玩 percentage。咁通常 percentage 我就會睇啦，係咪問咩 percent 啊？而家咧佢有90棵蘋果樹啦，120棵果樹啦。咁佢就講 percentage，which the number 蘋果樹少幾多？少過咩？蘋果樹好明顯少㗎啦，少過橙樹啦，係咪？咁少幾多？你咪揾翻個 difference 咯，係咪？少幾多？少30棵啦，係咪？咁你咪就係30棵即係分子啦。咁但係問題咧？分母劑咩咧？嗱30棵啦，咁但係睇翻條式先啊，120減90啦，然後 over 乜嘢？咁就睇翻呢一句句子最尾嗰個
橙樹，所以一定係同橙樹比較，橙樹就120劑呢個乘翻100%，咁就 OK 啦，調色。好啦，跟住下邊呢個 percentage 啦，佢呢度就話揾係嘛，揾橙樹係嘛，係多過蘋果樹嘅 percentage。咁其實好似好奇怪，頭先又少幾多，呢個多幾多？咁多橙樹好明顯多啦，多蘋果樹幾多咧？咪又係咁計翻個 difference 啦，120減90咪多30棵咯。但係今次最尾啊，我哋分母位係擠邊個咧？就係擠蘋果樹，頭先就係擠橙樹，所以睇嗰個句子你就可以知道邊個係擠分母啦。蘋果樹今次，所以後邊就係90擠分母，然後乘翻100%。